好喜歡莫泊桑嘅一段說話：人如果堅定自己內心所想，不攀比，不盲從，不被人影響，一門心思過好自己的生活，就會快樂許多。比較係偷走幸福嘅小偷，你永遠成為不了別人，而別人亦無法子真正成為你。將自己同別人比較係最浪費時間嘅事。無論你活成點樣嘅樣，都會有人說三道四。呢個世界我哋只嚟一次，儘管看喜歡嘅風景，做喜歡嘅事。你唔一定係好美麗嘅玫瑰，你願意嘅話，可以做茉莉，可以做桑菊，做向日葵，做無名嘅小花，做千千萬萬嘅。努力做好自己覺得正確嘅事，被誤解又好，被理解又好，慢慢來，總會迎來花開燦爛嘅嗰一日。如今最好嘅狀態就係專注自己嘅生活，停止低質量嘅社交消耗，用高質量嘅獨處去充分取悅你自己。